Hello， 大家好，我係 Kelvin， 歡迎翻到嚟我頻道。喺上個月尾咧 ，Apple 終於發布咗佢最新嘅 M4 MacBook Pro 全新系列。咁我睇完佢個發布會之後咧，我就9秒9即時就走去落 order 買咗呢一部 M4 Max 嘅 MacBook Pro。咁呢部 M4 Max 嘅 MacBook Pro 咧，我已經用咗大約1個禮拜左右噶啦。咁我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一下，究竟呢部 M4 Max 嘅 MacBook Pro 同我一路用開嘅 M1 Max MacBook Pro 究竟有咩大分別？咁呢度咧，首先同大家講聲，我咧就唔會有嗰啲跑分測試嘅。如果你好中意睇嗰啲跑分測試咧，就歡迎你去其他 channel 嗰度睇。因為對於我本人嚟講咧，最緊要就係實際部機用落究竟好唔好。呢一啲咁嘅跑分數字咧，對我嚟講咧，完全係一個數字嚟嘅啫。咁好似我本身剪片為例啦，有好多唔同嘅因素咧，會影響我點樣去選購呢一部新嘅 MacBook Pro 嘅。咁今日我就會以一個 content creator 同埋一個 video editor 嘅身份話俾大家聽，究竟呢一部 M4 Max MacBook Pro 究竟有幾咁犀利，同埋你哋需唔需要升級呢部 MacBook Pro 呢？咁我哋就唔講咁多啦，而家即刻去片。咁我先睇下呢部 M4 Max MacBook Pro 嘅 spec，64GB RAM、16 Core 嘅 CPU、40 Core 嘅 GPU、8TB 嘅 SSD。咁呢部陪我征戰咗4年嘅 M1 Max MacBook Pro， 佢都係64GB RAM、10 Core 嘅 CPU、32 Core 嘅 GPU、1TB 嘅 SSD。咁今代 MacBook Pro 咧，大家可以將你嘅 display 升級做 Nano Texture Display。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咧，我自己就冇揀呢個選項嘅，因為通常我自己剪片咧就喺室內度剪片，同埋播2隻 mon， 咁我極少機會會真係打開自己部 MacBook Pro 去睇個 mon 嘅。咁但係如果大家成日有需要去 outdoor 做嘢嘅話，可以選擇去加呢個 Nano Texture Display。咁我見過實物，其實真係好靚嘅。咁但係在於我自己冇需要咧，所以我就冇加。大家可以去 Apple Store 度睇一睇呢個 Nano Texture Display。究竟適唔適合大家去用啦？咁升級呢個 Nano Texture Display 只係需要1100蚊，咁我覺得有需要嘅朋友咧，絕對係值得升級嘅。咁至於 CPU 同埋 GPU 方面咧，今次我自己咧就 upgrade 到16 Core 嘅 CPU 同埋40 Core 嘅 GPU。咁實際用落係咪真係快咗咧？其實我真係覺得佢快咗嘅。特別係開啲 Pro Apps 嘅時候，我以 Final Cut Pro 為例，我而家打開一個我平時做嘅 project， 可以睇到 M1 同埋 M4 Max 實際嘅速度。M4 Max 嘅開 Apps 速度咧係比 M1 Max 係快咗好多嘅。打開 Motion 再睇一睇，呢個都係一個實時嘅速度比較。M4 Max 比 M1 Max 咧，佢開 Apps 嘅速度咧真係快咗好多。當我打開一個 4K 大型嘅 project 嘅時候咧，大家可以睇到 M4 Max 比 M1 Max 係流暢好多。M1 Max 咧已經出現窒機嘅情況噶啦。所以大家可以睇到今次 M4 Max 嘅圖像運算咧係真係確實比較快嘅。MacBook Pro 幫我哋剪片嘅時候，無論佢嘅速度、佢嘅穩定性，除咗關乎佢嘅 CPU 同埋 GPU 之外咧 ，RAM 亦都係一個好緊要嘅元素嚟嘅。咁以我個人為例，喺我剪片嘅時候，我可能會開好多唔同嘅 Pro Apps 出嚟，亦都會用一啲 AI 嘅 plugins。咁所以 RAM 對於我嚟講咧，個需求量係比較大嘅。咁如果大家都係以剪片為主嘅話咧，我會 suggest 大家寧願使多少錢去 upgrade 你哋嘅 RAM。咁實際究竟要加到幾多 RAM 呢？咁呢個一陣就再同大家講啦。我用呢條1分鐘嘅 IG Reels 嚟對比一下 M4 Max 同埋 M1 Max 嘅 export 速度。咁呢條 IG Reels 咧係做咗好多 color correction， 亦都用咗好多唔同嘅 AI plugins， 同埋加咗好多動態嘅字幕。M4 Max 只係用咗19秒，而 M1 Max 需要29秒。咁喺今代 M4 佢嘅 RAM Memory Bandwidth 咧係升級咗嘅，由 M4 Pro去到 M4 Max， 佢嘅 Memory Bandwidth 咧係都有一段嘅差距嘅。M4 嘅 RAM 咧就有120GB/s 嘅 Memory Bandwidth，M4 Pro 嘅 RAM 咧就嚟到 273GB/s 嘅 Memory Bandwidth，M4 Max 嘅 RAM 嚟到 546GB/s 嘅 Memory Bandwidth。咁喺度俾個概念大家可能成日會問，究竟我部 MacBook Pro 要買幾多 G 先至會夠用呢？但係其實 MacBook Pro 嘅 RAM， 無論你買到幾大 G 數嘅 RAM 都好， MacBook Pro 佢都係會盡量去用盡你嘅 RAM 嘅。咁淨係睇數字上嘅顯示咧，係絕對反映唔到你真正係需要用到幾多 RAM 嘅。其實大家可以打開呢個活動監視器，就會睇到自己一直用緊幾多 RAM 噶啦。以我個人為例，我好多時會開 Final Cut Pro， 又會開 Photoshop 去執下啲圖，亦都會開 DaVinci 去調色，又會開 WhatsApp 同埋 Motion 出嚟。同一時間會開唔同嘅 Apps， 好似我頭先所講。其實大家成日睇呢個記憶體容量，而家已經去到50幾 G 啦，但係我只係得64 G RAM。其實當 MacBook Pro sense 到你嘅 RAM 唔夠用嘅時候咧，佢就會將你嘅 RAM 去壓縮，令到 RAM 有更加多空間去運作。其實大家想睇下自己啲 RAM 夠唔夠用咧，其實係最主要睇記憶體壓力呢一個位置。如果佢嘅顯示係綠色嘅話，
即係你而家嘅 RAM 咧係絕對夠用嘅，絕對唔需要去 upgrade。但係如果好似我之前咁嘅情況咧，佢係顯示咗黃色出嚟，即係代表我要加大我嘅 RAM， 因為我嘅 RAM 已經開始唔夠用。另一樣要留意嘅就係呢個使用的交換檔，因為當 MacBook 發現你嘅 RAM 開始唔夠用嘅時候咧，佢就會用你內置嘅 SSD 去代替你嘅 RAM 去幫你 run。但係簡單啲嚟講，如果大家仲見到記憶體壓力係綠色嘅話咧，即係代表你嘅 RAM 絕對夠用嘅，絕對唔需要升級。如果大家用 MacBook Pro 間唔時剪啲好簡單嘅片咧，16GB RAM 就一定夠你用噶啦。但係如果用呢部機主力用嚟剪片嘅話咧，我會 suggest 你升級到24GB RAM，因為喺未來日子裏邊咧，只會有更加多嘅 AI 功能加到去 MOS System 裏邊。24GB RAM 咧係真係會比較穩陣一啲嘅。咁一部機大家可能會用到幾年，既然買得新機，就寧願俾多少少錢去 upgrade 你嘅 RAM， 係絕對值得投資嘅。仲有一點就係 RAM 係冇得後加嘅，而喺最新更新嘅 Final Cut Pro 11裏邊多咗一個好強勁嘅功能 Magnetic Mask， 喺度可以睇到 M4 Max 佢嘅 masking 咧真係好準同埋好快手嘅。其實 M1 Max 咧佢喺呢個功能上面咧都係一樣咁精準嘅，但係運作起上嚟咧佢就慢咗少少。M4 Max 就用咗11秒，而 M1 Max 咧就用咗20秒。如果大家想知道 Final Cut Pro 11嘅新功能，可以嚟呢度睇翻我之前嗰條片，咁你就會知道有咩功能你係需要知道噶啦。咁我哋而家講翻 M4 先。咁喺我哋剪片嘅時候咧，最頭痛就係我哋個 SSD 容量成日都唔夠。我舊嗰部 M1 Max 佢只有 1TB 嘅 SSD， 而今次新買呢一部 M4 Max 咧，我就直接攻頂加到佢 8TB， 因為我一直剪片都需要好多隻 SSD 一齊剪。喺我嘅 SSD 裏邊咧係有唔同嘅素材啦，有唔同嘅音效啦，我已經分門別類擺咗喺唔同嘅 SSD 入邊。同埋喺我平時剪片嘅時候，要成日去唔同嘅 project、唔同嘅 library 去揾翻之前唔同嘅資料，因為我有好多 project， 其實佢嘅容量都超過 1TB 噶啦。一個 library 閒閒地都已經幾百 G， 仲有其他相機嘅所有 raw footage， 所以係需要咁多隻 SSD 同一時間去剪片。其實用咁多隻 SSD 一齊去剪片咧係一件好煩嘅事嚟嘅，加上每一隻 SSD 咧都只係用 USB-C 去連接你部電腦，咁佢傳輸嘅速度咧一定唔會夠你內置嘅 SSD 嚟得快嘅。同埋如果我要喺唔同嘅 SSD 揾我嘅資料嘅時候咧，你諗下一個好大型嘅 project， 真係揾到你頭都大埋。再加上 MacBook Pro 本身已經超級重噶啦。如果你拎出街做嘢，仲要拎多幾隻咁嘅 SSD 咧，就真係唔好再搞我啦。喺今代嘅 M4 Pro 同埋 M4 Max， 佢都轉咗 support Thunderbolt 5嘅插頭。其實而家市面上對應到 Thunderbolt 5嘅裝置唔多，我亦都相信大部分嘅用家咧都仲係用緊 USB SSD 嘅。咁當然佢嘅速度唔會夠內置嘅 SSD 嚟得快，但係因為我有咁嘅工作需求咧，所以我先至加到 8TB 嘅啫。如果你哋冇咁嘅需求嘅話咧，就可以用翻你哋嘅外置 SSD 或者 Thunderbolt 4嘅 SSD。慳翻落嚟嘅錢咧，就去 upgrade 其他嘅嘢。而今次 M4 MacBook Pro 嘅熒幕亮度咧 ，STR 提升到1000 nits， 而我舊呢部 M1 Max 嘅亮度咧，只係可以去到500 nits， 咁呢個都算係一個少少嘅升級。喺戶外有太陽嘅地方咧，可以睇得更加清楚。今次 M4 MacBook Pro 咧，佢內置已經係 MOS Sequoia， 咁即係佢可以支援所有 Apple Intelligence 嘅新功能。但係我自己咧就用緊中文版，就所以無福消受啦。同埋喺 Final Cut Pro 11嘅 Transcript to Caption 功能咧，好可惜佢都暫時只係 support 到生成英文嘅字幕。咁大家一齊等下啦。但係今次 MOS Sequoia 咧有一個功能咧，我覺得超級正嘅就係 iPhone Mirroring。佢嘅原理就係可以喺 MacBook Pro Mirror 你嘅 iPhone， 咁你就可以喺你部 MacBook 做你平時喺電話做嘅嘢。喺咁多個新功能裏面，我覺得最正嘅一個功能就可以將 iPhone 嘅相直接拉落你部 MacBook Pro 度。咁如果大家都係用 M Chips 嘅 MacBook Pro 咧，咁快啲去 download 呢個 MOS Sequoia 嚟用下啦。好啦，講到呢度係咪大家都已經心喐喐呢？咁喺呢度呢，我就同大家分享下我呢個幾星期嘅使用心得，同埋俾少少購買建議俾大家。咁如果大家仲係用緊 Intel 嘅 MacBook Pro 嘅話呢，就直情諗都唔使諗啦，是但一部 M Chips 嘅 MacBook Pro 撳落去就啱噶啦，包你滿意。因為 M Chips 同埋 Intel 嘅 Chips 呢，佢嘅性能分別實在太大啦。我舊呢部 M1 Max 其實都仲剪到片，但係當我做啲 project 越嚟越大嘅時候呢，我就開始感覺到佢有啲吃力，所以我就選擇今代 upgrade 到 M4 Max。我用咗呢部 M4 Max MacBook Pro 個幾星期，對比我上一部 M1 Max 呢，確實係快咗好多嘅。佢 RAM 片方面快咗好多啦，佢開 Pro Apps 嘅時候快咗好多啦。喺我開 Final Cut Pro 好大型嘅 project 嘅時候呢，佢 loading 嘅時間縮短咗好多。咁相對我個工作流程咧就快翻好多啦。咁但係如果仲係用緊 M2、M3 MacBook Pro 嘅朋友咧，我就唔 suggest 你哋去換呢一部 M4， 因為我唔覺得你哋會感覺到佢快咗好多。咁至於想買呢部 MacBook Pro 嚟做下啲簡單文書啊、睇下 YouTube 啊、剪啲好簡單嘅片啊、執下相啊，
攞去 Starbucks 威下啊。咁我覺得你哋就唔需要買呢部 MacBook Pro 啦。等下年出嘅 M4 MacBook Air 可能會更加好。加上 Apple 今年喺 MacBook Base Model 咧都已經加到16GB RAM 俾你，又輕啲，又薄啲，又平啲。咁大家可以不妨等一等。至於成日會用 MacBook Pro 去剪片嘅中度用家呢，即係代表你對剪片已經開始有啲要求啦。你剪嘅片咧亦都成日需要調色。喺你個 project 裏邊咧，條 timeline 咧嗰啲 layers 已經搭到好多，亦都會用唔同 plugin。咁我就 suggest 你要買到 M4 Pro， 因為 M4 Base Model 咧佢可以俾你做到嘢，但係當你做啲大型嘅 project 或者複雜少少嘅 project 嘅時候咧，佢就會開始顯得有啲吃力㗎啦。咁如果你諗緊買 M4 Max， 即係代表你係一個 pro user， 或者你已經對剪片有好大嘅要求，咁你應該知道自己需要買啲咩㗎啦。咁盡你嘅能力去打爆個 spec 佢，就包你唔會後悔㗎啦。如果大家好似我咁，每日都要去剪一啲好複雜嘅片，或者成日要開好多 Pro Apps 一齊去做嘢嘅人呢，我就勸你直接上 M4 Max 啦。上 M4 Max 並唔係因為佢個 chips 快咗好多，而主要係 M4 Pro 佢只有一個 Video Encode Engine 同埋一個 ProRes Encode 同埋 Decode 嘅 engine。但係如果係 M4 Max 嘅話呢，佢係有兩個 Video Encode Engines 同埋兩個 ProRes Encode 同埋 Decode Engines。對於主力剪片嚟講呢，係非常之有幫助嘅。咁個價錢當然會貴少少啦。但係如果好似我咁係攞嚟揾食嘅話，揾食工具真係唔好慳。當你嘅工作效率提高咗之後呢，你嘅錢係會揾得翻嚟嘅。好啦，今集就講到嚟呢度。如果大家對呢部 M4 MacBook Pro 有咩問題嘅話，歡迎留言問我。如果大家中意今集嘅影片嘅話咧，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follow 我 IG。咁我哋就下集見啦，拜拜。